係因為佢唔想我辛苦。點解咁？既然你嫁得俾佢嘅，點解你唔可以做呢啲嘢呢？點解人哋嘅老婆可以做，你唔可以做呢？你係天生2加1命啊，定係點樣呢？你話俾我知。唔係，其實當其時我同佢講過，我話可以盡快同佢老婆嚟嘅，咁我可以照顧佢阿媽子。佢同我講，佢話係因為佢個女要準備高考嘛，當時讀緊高中。佢個女準備高考係咪？係。阿姐姐，你知唔知呢啲係借口嚟㗎？你唔覺係借口嚟嘅咩？要麼就個老母，如果佢有心中意你嘅，佢就即刻俾到名分你啦。使咩一拖再拖啫？但係我而家我知噶啦，我而家知道佢之前係拖住我噶啦。因為點啊？因為佢而家佢屋企個老婆都有咗，咁我哋兩個而家同時有咗，咁我冇可能再落啊！而家我都係想同佢叫佢老婆咧可以讓一讓，起碼點解要叫佢老婆讓呢？點解咧？你話俾我知。因為佢哋已經冇感情噶啦，咁冇感情點會有 BB 呢？啊？冇感情點會有 BB 啊？你年輕過人哋啦，你夠係咪？咁你應係佢愛上咗你，佢應該唔鬥佢老婆先係噶嘛？咁點解又鬥咗佢老婆呢？點解又有咗 BB 呢？咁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點解。點會唔知啊？呢個男人兩邊走咯。你今年幾大啊？你以前結過婚未噶？我而家單身啊，嚟過一段。咁喺邊度搵唔到男仔啊？喺邊度冇男仔啊？大把噶，你睇下，我一叫成噸噶，點解你搵個有婦之夫呢？係，咁我當時真係一開始諗住佢條件，你唔好一開始啦，咁佢頭條件係好嘅，一開始條件係好嘅，但係後邊你知道佢有家庭啦嘛。咁感情都已經付出，其實我覺得小圓姐姐包括直播間呢啲人，你哋應該可以理解啊，女性係比較感性化嘅，咁一旦開始，咁你都要理智噶，阿姐姐，你咪害咗你自己一生啊！你以前有冇小朋友嘅？冇小朋友，咁即係等於係閨女嚟嘅你。你閨女你走過去做後底乸，你覺得你值咩？因為我而家咪有咗我自己嘅 BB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咗你自己嘅 BB，咁人哋有女呢？咁或者人哋個老婆生埋個 BB 出嚟呢？咁我放喺呢度，我離婚，我放喺呢度，咁個小朋友你養唔養啊？嗱，你自己又陀住個，我作為佢老婆，我到時候我生咗出嚟，我俾咗你帶，然之後我分你老公一嚿錢，我走，咁你點帶？我問你。你而家係2個小朋友嘅後底乸，再加埋你而家個肚嗰個，你點行落去？我問你。所以我而家就想問下你啊，我真係唔知。你問下我啊，嗱，我叫一個男士上嚟啊，嗱，呢個叫阿 wing 嘅，你唔好嘎嘎聲啊，嗱。如果係你哋會點做啊，阿 wing 哥？靚女，你唔好咁天真啦，佢係要同佢老婆離婚，早就離啦，梗係離唔到先至唔離噶啦。你估離個婚咁容易噶？要分家產噶，大佬啊！佢要分俾個老婆分家產噶，佢分好多俾個老婆噶，啊！點會咁容易離噶？最後講到都係講錢嘅咋。如果嗰個男人係冇錢嘅，你願意跟佢啊？咁簡單啊？唔使生活啊？啊！人嘅盡頭就係生活啦，要面對現實噶，老細。但係佢願意同佢老婆離婚噶喎，唔係我嗌噶。佢講你又信，男人飽佢氹你嗰陣時咩都應承你噶啦。你咁閪傻嘅，佢講咩你就講啦，佢就信噶啦。老豆姓咩佢都未識過，老豆姓咩啊都未信啊，信你講你信佢。咁佢老婆係嘛又唔肯離，佢而家咧又唔肯打胎。點解要打呢？我光明正大有嘅，我唔係暗對你有嘅。我點解要打呢？我老實同你講啦，做到最後最蝕底嗰個就係你嘅咋，你無名無份個細路仔啦，到時入唔到人哋家門口，人哋唔會認噶，佢老婆唔會認嗰個細路仔嘅，分唔到家產嘅你，我同你講。唔係佢老婆認唔認嘅，就算我同佢拜拜啊，妹妹，你聽我講，你好啊，冰如的心，你好啊，冰如冰心。靚女係咁樣嘅，嗱，即係我同大家講咯，我之前咧就喺抖音直播間，即係喺度連線同人哋傾偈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個有個男嘅咧就加咗你，
係同個主播係兩兄弟嚟嘅，咁佢就問個主播，佢話阿冰心有冇男朋友啊？咁跟住個主播話冇啊，我識咗冰心2年啦。啊，多謝咁佢話阿媽你。佢話人幾好嘅，心地又善良。咁然後我就同嗰個另外連線嗰個男人係冇見過面嘅。當時佢兄弟同我講，佢話阿冰心你唔好同佢喺一齊嘅，佢話佢有老婆。我話我知道，跟住個男人一直私信我，佢就同我講話佢會同佢老婆點樣點樣。我話我唔好意思，我話我人哋，我即係唔破壞人哋家庭嘅。我就咁樣同佢講，佢當時有個仔讀緊高一，就好有錢，喺肇慶有2間樓2台車。佢話即叫我幫佢生個小朋友，即係以後同佢喺一齊。佢自己都有小朋友，佢叫你同你生個小朋友，佢憑乜嘢啊？咁跟住咧，佢就話有咗之後咧買間樓俾我。我話我唔貪呢啲嘢。佢買間樓，咁到時候佢大婆追索咧，肯定會追索得到嘅。我知啊，因為佢老婆喺邊間學校做教師，我都係知道嘅，我亦都好清楚，所以我唔會做呢啲嘢，我寧願揾個單身嘅，我唔會咁做。誒姐姐，我唔係話要破壞佢哋家庭喎，我同你情況唔同，我一開始我係唔知嘅喎，你知喎。咁你而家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比如靚女，你換位思考一下，你係一個男人嘅老婆，一個女人插足你哋家庭，人哋另一個女人叫你老公，即係比如話叫呢個男人讓位，叫佢老婆，你同唔同意先？調轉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出邊有個女人嘅，人哋插足你家庭，我叫你換位。阿冰心，你喺邊度啊？你嗰度咁嘈嘅？冇啊，我喺唔係我呢度嘛，我喺屋企。哦，咁我靜咗阿 wing，又係阿 wing。係啊，咁你諗下，比如話好似我打個比方下，比如係你我搶你男朋友嘅，我知道你男朋友有家庭有老婆嘅，你會唔會咁大方讓你男朋友俾我先？可唔可以？唔可以啊嘛，係咪？我分走你男朋友一半嘅家產，你同唔同意先？但係問題是啊，佢當初佢已經應承咗，佢後尾佢知道我個存在靚女，你唔好咁天真啦！應承我曾經都拍過拖㗎啦，靚女啊！佢曾經都話會愛我一生一世嘅，我男朋友係咁樣講嘅。佢含咗入去啊！阿冰心，我同你講，我含咗入去啊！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係我咁計啊嗱，如果係我咁計咧，你就同佢講。即係好似你而家2婚啦，你又冇小朋友嘅，你有能力嘅你自己養。如果俾我嘅，我揾個第二個哥哥，我有一層樓我自己供，我幾好啊！佢買咗俾我。但係因為你哋而家樓買咗俾你啦，咁你小朋友你認為乜嘢係咪先？你要生嘅你就自己生出嚟養，咁你話唔生嘅你就要落咗佢。但係人哋冇可能會捨棄自己嘅老婆㗎。咁冰心姐姐，你有冇覺得其實佢好有心機咧？佢明明已經。我男朋友同我講噶啦，佢話佢屋企個已經同意離婚簽字噶啦，但係突然之間佢而家又嚟揾到我，佢話佢有咗喎，你都已經要嚟噶啦，咁你點解又會有咧？係咪好有心機啊？咁證明你個男人有問題，係啊，唔係個女人有問題，係個男人有心機。我而家同你講點解啊？咁佢既然愛你啦，愛到你咁乾淨嘅，佢點解要搞鳩踢佢老婆咧？點解要肥啲嘢入去俾佢老婆咧？人哋就係唔想。你明明又唔想同個老婆離婚，呢邊又可以得到你，享齊人之福啊！靚女，你清醒下啦，冇咁傻啦你。你聽唔聽得明佢講嘢㗎？倒數第一咪你好 Hello， 小袁。係你好。阿姐姐，點解要人哋大婆讓位俾你啊？我真係唔明解啊。係啊。其實我就係想同佢傾，好好咁傾一傾。傾咩啊？就係傾下可唔可以？有咩好傾啊？佢哋都冇感情噶啦，人哋話冇感情嘅點會？